喺上一集，我哋喺喜洲稻田分別開箱咗2間唔同房型嘅民宿，然後介紹咗一間好正望住稻田景食雲南菜嘅餐廳，又去咗體驗一下大理呢一邊非遺嘅民族工藝紮染，之後仲上埋雲上草原，一邊欣賞大理嘅風景，一邊餵下小動物。行程入邊亦都品嚐過當地嘅特色菌鍋。最後我哋就要離開喜洲稻田，前往下一個位於大理古城附近嘅民宿，繼續我哋嘅雲南大理之旅啊！好，而家就到埗啊，喺啲村莊入邊，呢個應該就係呢間民宿嘅花園啊！佢哋真係咧，啲民宿好中意咧，精心打造自己嘅花園。佢帶我哋行呢條快啲嘅路，咁就係呢一間座下3房。咁而家就 check in 先。好，而家去攞房。我哋就住喺1樓。直情係呢度啦。咁我哋今日住嘅民宿有一個園景嘅造型啦。咁我哋今日就係住呢一間嘅。咁佢出面咧係有個位置咧可以坐低喺度飲茶。咁啊出入咧係要用嗰個房卡嘅。OK。咁入到嚟咧，左手邊呢度咧就係有個浴池啦，咁啊可以喺呢度浸浴嘅。呢度有個落塵區啦，跟住就到榻榻米有2張床，我哋雙人床。啱啱咧嗰個職員咧就幫我哋個行李咧就着咗呢啲保護套啦，好似隻襪咁樣嘅，好得意。咁啊幫我哋抹咗一下個行李啦，咁啊確保佢乾淨咁先攞入嚟間房嘅。咁呢一度嘅環境就其實同我哋之前間民宿嘅第一間咧差唔多啦。咁啊連天花咧都係呢啲咧原木嚟嘅。咁跟住咧有電視機啊，因為前嗰幾日嘅民宿係冇電視機嘅，完全係同大自然同陽光玩遊戲嘅。呢度有個掛衣區啦，跟住入邊就係廁所啦。咁廁所係智能馬桶啦，跟住企浴啦，就係簡簡單單嘅一個浴室設計啦。水喉咧就係呢種咧可以朗口式嘅水喉嚟嘅。咁佢呢度咧有茶啦，同埋咖啡啦，任意使用嘅。咁然之後有啲水果同埋一啲零食。咁個 room tour 就係咁簡單啫。咁然之後我哋住嘅呢一度咧，佢樓上咧仲有2樓嘅。然之後呢間民宿都係一間茶室嚟嘅，佢都係有啲咖啡茶。咁就係一個咁嘅環境啦，整體上嚟到呢一邊咧，個天氣更加好啊，雲又再少啲嘅，今日應該都係暴曬噶啦。咁啊，防曬真係唔少得。我哋都算好啊，只係黑咗少少，但我見咧網上面有啲人咧黑到成嚿咧，好似瘀咗咁樣，超恐怖。不要瞎掰好嗎？好香哦！對。咁我咧就係飲呢個咖啡嘅，又係喺室外度飲先。Ice latte， 又係好舒服。好咁，因為咧睇到咧喺喜洲嗰邊咧，今日5點鐘咧會有一個咧限定嘅市集啊，好似幾好玩咁樣。咁所以咧就而家又要翻去咧喜洲嗰一邊。好，終於都嚟到呢一個市集嘅入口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到嚟呢一個咧暖暖夜市啊，一個限時嘅一個市集，免費入場嘅，好有感覺啊！佢嗰個設計。咁呢個市集咧就係1個月會公佈一次，即係1個月會開一次嘅。咁呢個係免費入場，入邊咧有好多嘢玩嘅。咁佢夜晚呢一度咧會有個篝火嘅活動啦，跟住之後有水上煙花啦，到10點咧會有 boom 啲啊，即係 disco。咁上網睇翻咧，其實而家我哋身處嘅呢一個市集活動地點咧，其實係一個青年社區嚟嘅。咁頭先都講過啦，基本上呢一度咧每個月咧都會有一個主題嘅市集活動啦，目的咧係想俾大家咧有一個交流嘅機會，認識一下朋友嘅，將呢度咧打造成一個烏托邦啊！好，咁而家就入去睇下先。佢而家呢度咧現場係有啲攤位啦，跟住有水上活動啊呢邊。咁啲水上活動咧都係免費嘅，現場係有10蚊一條泳褲可以買嘅。佢而家咧有得報名咧，就係今晚嘅一個晚餐嘅。咁咧大人係40蚊，小朋友半價。咁再細啲嘅小朋友係唔使錢嘅。咁我哋就睇下今晚呢一個晚餐係食咩先。就係呢個手環啦，咁啊可以試到咧佢呢個9菜1湯嘅呢一個晚餐啦。咁佢係咧一排流水席咁樣一直食，由5點鐘開始咧食到今晚嘅。咁呢一個青年社區咧，佢入邊咧都有啲設施嘅，即係有啲活動可以搞啦，房車住宿啦，有餐廳啦，跟住之後咧有一啲嘅活動嘅。咁而家好似呢一度咧已經有人咧喺度玩緊帳板啦，
跟住嗰邊都係嘅，有人游水。跟住呢一區就係一啲音樂表演啊，跟住之後市集餐廳咁樣咯，個氣氛好好啊現場。咁啱啱咧就好快咁樣咧行咗個市集一圈啦，咁個場咧就唔算十分大嘅，但係入邊嘅元素咧就有好多啦，例如有美食嘅攤位啦，跟住有啲文創手作嘅飾品啊或者衣物咁啦。咁喺現場咧有啲文藝嘅一啲工作坊啦，俾啲小朋友參加都有，好開心。咁連同埋啱啱所講嘅水上活動啊、篝火晚會啊、煙花啊、蹦迪啊，咁其實咧都有好多嘢玩㗎啦，可以玩到夜晚真係。都係香到爆啊！呢啲肉，哇！佢呢個好香啊，因為佢係呢個牛肝菌蓋飯。呢度咧真係好似清邁嗰啲市集啊！就喺度行一行先，跟住咧再去食嗰個晚餐，即係嗰個流水席。啊！呢度有間好靚嘅 cafe 嘅，就喺個營地嘅中間。哦，酒吧嚟㗎，咁我諗咧呢度應該就係門口啱啱寫住嗰個塔佩斯餐廳。我咁啱啱講到咧，嗰個露營車咧就係呢一架。哦，佢入邊好似幾有特色咁，有廁所添嘅。咁喺呢啲咁嘅環境咧，都係翻嚟呢度咧買杯啤酒先，要 relax 下。買杯啤酒超下。隔離有檔德國腸嘅，絕配喎。然之後呢間玻璃屋咧，原來係貓屋嚟嘅，即係入邊係可以免費咁樣去玩貓嘅。然後安排咗啲小朋友入去玩啊，一陣再嚟接翻佢哋。我個女都畫完佢嘅作品啦。好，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今晚食晚餐嘅地方啦。咁呢度咧係有規矩嘅，我哋咧係要8個人一台嘅。咁所以咧，一陣間如果有人行埋嚟咧，咁我哋就要湊夠8個人一台啦。咁一台嘅人食完之後咧，就換另一批人啦。咁啲飯菜咧都會重新上過嘅，即係會上翻啲全新嘅飯菜啦。咁我哋就而家咧有位坐啦，咁啊坐低等佢上菜。咁呢個咧就係好特別嘅一個體驗啦，對於我哋嚟講。咁佢呢一個咧就叫長桌宴啊，即係長嘅台啊。咁嗰啲菜式咧就係固定嘅，係9菜1湯啊，都係一啲雲南嘅傳統菜式嚟嘅。咁今次呢個活動咧，除咗可以食到雲南嘅傳統菜式之餘啦，咁重點其實咧就係等大家咧有一個交流嘅機會嘅。好，哇，看起來也蠻不錯。呢個就係我哋嘅菜啦。因為一餐飯咧係最容易打開話題嘅，冇理由成餐飯咧都唔出聲㗎嘛。咁所以成台人咧，除咗屋企人之外咧，其實全部都唔識嘅。咁但係最後咧都變咗咧，大家天南地北咩都講一餐。咁同埋咧現場咧，其實基本上都係一啲青年人嚟嘅，咁所以咧個話題跨度咧會比較闊。9點鐘開始點火儀式，有需要購買火把的可以來前台購買。我們會帶着大家一起圍着火爐篝火打跳，10點鐘準時放煙花。煙花結束之後，我們會開放湖邊的復古蹦迪舞廳。咁而家咧呢一邊咧已經入黑啦，個氣氛咧越嚟越好，因為一陣間咧佢9點半咧係會有篝火晚會，跟住10點咧就會放煙花，所以呢度嘅氣氛咧應該會越嚟越熱鬧。咁同埋咧佢夜晚咧係會有一個咧喺湖畔嘅呢一個 disco 嘅。哇！呢度有對千與千尋嘅 cosplay， 我之前喺網上面見到佢哋有影過啲相咧幾靚。正 IPA 第2杯，係乾杯！哇！而家呢個畫面好靚啊！好，咁而家咧距離篝火晚會咧就仲有半個鐘啊，好期待啊！咁呢個篝火晚會咧，終於都要開始啦！咁現場咧有人員咧已經係點緊火啊！
逝去的过往，就别再回头望。逝去的过往。想想是吧，当然是吧，想要像是他。咁而家咧已經係到咗節目嘅高潮啊！會見到咧啲人咧開始咧就圍住呢一個火爐咧就轉圈，跟住就一邊唱歌跳舞啦。咁但係咧我哋有小朋友，我哋就唔參加，因為有啲危險啊。咁我哋就離開呢一度啊，去睇下下一個節目。哦，原來佢嗰個蹦迪咧就唔係喺啱啱嗰間酒吧餐廳度嘅，佢咧係湖邊嘅一間屋仔入邊搞呢一個派對嘅。像是我的 umbrella， 跋山涉水，我并肩走出热带雨林。你教会我，别在意那些失敗已經。而家準備放煙花啦！而家衝過去睇佢哋放煙花，而家係，哇喺呢度啊！咁而家佢哋就喺橋上面咧準備放煙花啦。而家成條橋喎，喺條橋上面放喎，應該幾壯觀。點火咯喎！哦，原來係呢種煙花，龍吐珠啊！哇！不過好近距離啊！咁今次嘅呢一個市集活動咧，我覺得好正啊，真係好推薦大家嚟。市集入邊咧就包含咗好多嘅元素啦。咁每個活動咧，其實都係咧拉近咧人與人之間個距離嘅。即係如果大家係想喺旅行之餘啦，又想識下一啲朋友嘅話咧，咁呢啲活動咧就好啱你啦。重點咧，我相信大家咧未必有咁多時間去旅居啦。咁其實咧有一次呢一種嘅體驗咧都唔錯嘅，感受到佢哋嘅生活態度啦，同埋當地嘅一個氛圍，即係為你個旅程咧真係增加咗好多難忘嘅回憶。好，咁而家咧又嚟到咧呢一個咧新太郎道。我講有嘅。咁因為咧，其實我哋喺之前咧係有嚟過喺前日，不過當時咧就晏咗嚟啦，同埋咧加上咧天氣好差，咁所以最後咧都係走咗啊。咁而家咧我哋就住緊嘅嗰間民宿咧，距離呢度咧就近好多，都係咧講緊1點幾公里嘅，咁所以咧就再嚟多次呢一度，我哋揾一間店咧食咗嘢先。你出面有檔燒烤檔好香，坐出面咧呢一度咧都有位嘅，上去2樓睇下先，上面好似好靚，超開揚。呢個係2樓。咁呢一間嘅餐廳咧，我唔係話特別想介紹嘅，而係咧就係想表達咧呢度沿路嘅一啲嘅咖啡啊或者餐廳咧，即係佢對住嗰個景咧係好靚嘅。咁呢一間店咧係可以點出面嗰檔燒烤檔入嚟食啦，跟住咧會有一啲嘅小食啊，跟住飲品咯，啤酒咁樣。咁我哋就坐喺呢一度等緊啲燒烤。死啦！我哋已經喺呢度咧 hea 咗好耐啊，食完啲好食嘅串燒啦，跟住喺呢度真係好鬼涼爽，好鬼舒服，望住呢個景。啊！好彩而家只係行程嘅中間啫。食完呢個燒烤啦，喺度嘆完咧，真係好舒服，唔捨得走。而家咧就試下租架共享車啦，咁就行下呢條生態廊啦。咁喺呢條生態廊道咧，佢都係咧限制咗好多車嘅出入嘅。咁只有咧呢個區內嘅一啲嘅電動車咧，先可以咧進行呢一個駕駛嘅啫。咁其他出面嘅車輛係入唔到嚟嘅。咁有啲咧多人坐嘅車，譬如呢啲咧，其實你只要咧招手咧，佢就會停低啦，跟住咧俾錢咁，佢就可以上去坐噶啦。即係沿路咁樣一直可以係停啊，或者上車嘅。
仲有唱 K 添喎。咁佢呢一度咧就係有啲車咧共享車嚟嘅，咁上面寫住租用中咧，呢啲係唔租得嘅。咁有一啲咧係寫住咧可租用咧，停喺側邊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咧掃碼，然之後就可以上去噶啦。譬如好似呢一架咁樣咧，佢係寫住咧可租用嘅，呢啲咧就可以掃碼咧俾錢租噶啦。咁啊呢一架都係可租用嘅，咁我哋一係揀一架咧租嚟咧行下呢一個嘅新太郎啊。咁但係呢一種車咧係需要實名認證嘅，咁所以咧如果你係冇大陸身份證啦，又或者係呢一個內地居住證嘅話咧，咁就係掃唔到嘅，即係佢唔俾你繼續進行下一步。好，咁我哋就開始出發。佢係每半個鐘咧就60蚊嘅，係有啲貴。好，我哋出發。咁呢架車咧一共咧可以坐4個人啦。咁啊一路咧可以睇呢個風景嘅。佢車速唔係好快嘅啫。如果見到一啲靚嘅景點咧，就可以咧停低啦，咁啊去影相。咁咧呢度咧可以影下啲人生照片啊，超靚。真係不得了！哇，呢度個碼頭可以影相喎。哇，好靚！嚟啦，嚟到嚟！真係咧，成條路咧行一行咧，你就揾到一個點咧，係可以打卡影相嘅，超靚呢度真係。尤其一個咁樣嘅天氣啦，跟住有好多綠色嘅草原啦，冇得彈呢度真係。現場睇仲靚。哇！呢度嘅民宿都好靚啊，呢一排嘅民宿。不過呢度咧人啊最多啊！哇，跟住咧而家係揸到去咧一個海灘，好靚喎，全部都係啲石春路。哇，靚到靚㗎！好，翻嚟琴日同一個地點啊！你睇下天氣好，爭幾遠？好彩有翻嚟多一次啫，因為住得近啊今日。黐線，靚到〜咁啊，去到呢個碼頭咧，又係一個打卡嘅靚位嚟嘅。不過咧，就有好多網約嘅都喺呢度影啦，跟住有好多人，所以咧大家要就角度，盡量咧霸前面嗰個位，跟住咧企喺呢邊就唔好行上去影啦。淨係呢個角落頭嘅話咧，就冇人阻到你啊。咁應該幾靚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度咧又係另一個打卡點啊！呢棵孤樹啊，喺海邊超靚。即係咧踩下咧，就嚟到呢個 S 灣啊，應該就係前面嗰度啦。不過咧已經係好多人嘅，我哋冇諗過嚟呢度嘅，但係真係踩下就嚟到呢度。基本上咧去古城方向就超級塞車啊，尤其係咧呢啲咁嘅食飯時間。即係其實咧喺大理呢一度咧，經常咧一去到黃昏呢一個 moment 咧，就會係有一個藍調時光，即係講緊係日落啦，跟住咧嗰個太陽落山，紅色越嚟越少，跟住藍色又漸漸越嚟越深，就係嗰一刻嘅 moment， 就係講緊咧而家嘅呢一種嘅藍調時光。咁呢度咧夜晚都係幾有氣氛嘅。好，咁而家咧就睇下民宿呢一邊嘅一個日出啦。不過咧今日就多雲啊，所以咧其實都唔係好睇到。哇！佢呢個早餐煮嘅麵線咧好好食啊，連湯都飲埋，就係簡簡單單，但係個味道好豐富。好，咁今日嘅第一站咧就嚟到呢個咧貓米花園。咁喺入去嘅中間呢段路咧，佢呢度咧應該係一啲嘅營地區啦，同埋係可以係接受呢個房車營地嘅。不過環境好似唔係好靚咁喎。好，到啦。咁呢一度咧，應該就係一啲婚紗拍攝基地，因為咧沿路都見到好多啲新人喺度準備緊，着住婚紗諗住入嚟呢度啊。咁佢呢一度咧係會收門票嘅。咁其實呢一個地方咧就係一個拍攝基地嚟嘅，咁啊一直咧去到後面個花園嘅，
都應該幾深下。咁啊，好多個區域影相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咧都係呢個鮮花為主題嘅。哇！呢度都即係局部嚟睇，呢度係幾靚嘅。後面有座山，有雲。咁啊，行上比較高啲嘅地方咧，就可以睇到佢另一面咧一個嘅景色啦，都好靚啊。雖然係人造景啦，但係呢度嘅花啊同埋個配搭都好睇嘅。咁唔怪得咧，呢度係影相基地啦。咁佢園入邊咧係會有啲貓嘅，但係嗰啲貓咧就係野生嘅，咁啊都打咗疫苗嘅。不過咁，但係呢個負責人話咧就唔係玩貓為主嘅，咁同埋又建議盡量唔好接觸佢哋啦。呢度咧仲有啲兔仔啦，同埋有啲羊嘅山羊。哇！擒咗出嚟喎。咁佢園區入邊咧係有衛生間嘅，咁啊衛生間入邊咧情況都幾乾淨嘅，都 OK 嘅。咁佢入邊呢度咧係仲有好大個區域㗎，包括咧嗰邊咧有個係花海嘅迷宮啦，總之就係一大片咧都係影相嘅地方啦。佢嘅好處咧就係收費啦，因為收費嘅話呢度人就唔多啦。咁啊唔好處亦都因為收費，因為咧佢其實98蚊嚟講都會有啲貴嘅，有啲優惠嘅話會比較好。不過佢其實小朋友基本上都唔收費。咁仲有咧就係因為呢度咧係一個拍攝基地啦，咁所以好多一啲網約或者婚紗攝影咧都喺呢度進行啦，咁變咗咧有啲位咧你可能要等一等。嗱，佢呢條路咧又係好靚嘅喎，有個花海牆，即係成日咧都以為行完啦，行下咧有條路咧又去咗啲新嘅地方。總之就係呢度都好大，真係好大，大家可以慢慢喺呢度探索下啲打卡位啊。好，咁呢個點咧我哋就影完啦。98蚊嚟講咧，如果你真係喺入邊咧係影好多靚相啊，同埋你識得影相嘅話咧，其實抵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只係入嚟行下咁就非常之唔抵啦。咁呢度就係大理古城嘅正門啦，現場都好多人要影相打卡。咁坦白講咧，我哋啲行程咧就冇編排過去呢啲古城嘅，即係除非就真係咁啱先經過。今次咧，我哋就因為有車接單我哋去長單床啦，即係大理古城隔離嘅一個文藝區啦，咁所以我哋先嚟呢度順便睇一睇嘅啫。咁呢一邊咧就係長單床嘅入口啦，跟住嗰邊就係古城南門咯。佢係兩邊可以行嘅。呢一度咧非常之有文藝氣息嘅。咁呢個床單廠咧，顧名思義咧，以前咧係一間國營製造床單嘅廠房嚟嘅。咁而家咧就變成咗一個藝術區啦。佢入邊咧係有固定嘅商店啦，同埋一啲攤位市集嘅。不過市集咧係要週末先至會開嘅。咁呢一個嘅市集咧又係唔係好大嘅啫。咁又係咧有呢個餐飲嘅元素啦。呢一間 cafe 咧好似好靚咁喎。咁跟住最多咧就係呢個文創手作啦，一啲嘅服飾啦。咁咧復古懷舊嘅嘢都有嘅。咁佢係有地攤啦，同埋上面咧2樓咧都有店嘅。咁其實現場嗰個感覺咧，佢有少少咧係去咗呢一個泰國嘅一啲市集嘅。哇！真係有啲似啲舊嘅工廠或者係學校咁啊！咁呢一度咧有呢一層嘅水牌啦，都係見到咧清一色嘅一啲藝術手作啊，又或者係啲生活商品咁嘅。佢呢度部分嘅文創手作咧，我覺得都唔錯，好有當地嘅特色，同埋我覺得係實用性嘅有。咁如果大家咧係打算去大理古城嘅話咧，不妨咧都可以過埋嚟呢一個咧床單廠呢邊睇埋嘅。咁我哋咧行下咧，已經咧行咗入嚟呢個咧大理古城入邊啊，有好多人啊，前面真係人頭湧湧啊！哦，呢度咧，我頭先聽人講咧，就每晚咧都會有呢一個咧篝火晚會嘅。而家咧就跳住廣場舞先，標配嚟嘅。咁其實呢一度咧就好鬼似咧澳門嘅大三巴。咁沿路咧兩邊都係啲手信店咧，咁基本上咧都係賣俾啲遊客噶啦。咁但係佢呢度咧的確咧係有啲景咧係唔錯嘅。咁都係嗰句咧，都係因為咧順路嚟啦，或者係有啲車咧車到喺附近咧，我哋就順便行埋入嚟睇啦。咁如果特登嚟嘅話咧，就應該唔會啦。因為呢度咧真係人頭湧湧，所以尤其如果你怕熱啊，又或者係驚行到攰咧，呢一度真係唔係好適合。
咁佢大街咧係多人啦，咁佢咧好多一啲嘅側邊嘅街道嘅，咁咧嗰啲就會少人啲啦，同埋啲店鋪咧好似稍為係會特色過中間嗰條路嘅，同埋咧就係會有一啲嘅 cafe 啊或者係酒吧喺度嘅。好勁啊！呢個廁所超高級。呢個大理古城真係行唔掂啊！而家咧喺側街咧行翻出嚟大路呢度咧，叫車就即時有車，太好啦！係而家路口呢度過唔到。好，咁今日咧就係我哋最後一日咧，留喺大理呢一度嘅。咁一陣間我哋會搭咧11點咧45分嘅高鐵咧，就會去麗江啦。咁今日嗰個天氣咧係陰天嚟嘅，就好似好唔捨得我哋咁樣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琴日咧民宿呢邊嘅職員咧推介嘅一個麵食啦，佢係特登今日咧整俾我哋試下當早餐，因為我覺得佢呢度嘅麵食咧係比出面啲餐廳仲好食嘅，同埋食嗰個麵線都係好好食，咁啊試下呢個，好食，真係好食。琴日嗰碗係葱油嘅香味啦，今次呢個咧係有少少辣味啦，跟住佢個芡咧，即係佢哋講嗰個叫做咩粉啊？這叫什麼粉啊？再說一次。稀豆粉。稀豆粉就係佢呢一劈嘢，呢個芡啊，佢哋叫嗰個粉叫稀豆粉。咁呢一個高鐵嘅飛咧，我哋係好早就要買㗎啦，即係一開賣咧，我哋就即刻搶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好容易買唔到飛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出發去麗江啦。咁喺下一集咧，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咧，我哋喺麗江嘅行程啦。咁都係嗰句啦，因為係暑假啦，都係想咧盡量避開人潮，睇下有啲咩地方咧係少人之餘咧，又可以感受到麗江嘅風土人情同埋絕美嘅景色嘅。咁我哋咧就下集見啦，拜拜。